do sad songs, you'll find a better way. 我哋要過咗元宵15先翻工嘅，咁但係我哋啲貨咧仲趕緊嘅，咁所以就好需求工人，就求其你識車嘢咧，都希望你嚟工廠嘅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咁就我哋會攞住我哋做緊嘅衫嘅樣，跟住就攞一個紙牌，好似賣身嗰啲紙牌咧，賣身葬父嗰啲咁嘅嗰啲咁嘅牌咧。OK。咁一個紙牌就話招工咁樣，咁我哋就會攞去個人才市場嗰度咧，就招工嘅。咁嗰個所謂嘅所謂嘅人才市場咧，其實就有一條河邊。一條河邊，咁啲人咧就會每個人就擺個牌棟喺度，攞張凳仔踎喺度咧，就等啲工人嚟揀廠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就攞住件衫，就等啲工人埋嚟，逐間睇下你啲嘢啱唔啱做啊，咁樣，咁就埋嚟咯。咁但係最慘就係佢哋好奄尖嘅，唔係我哋啲做老闆嘅奄尖，係啲工人好奄尖。佢哋會先埋睇下你件衫好唔好做啊。我做唔做到啊？個價錢高唔高啊？好啦，跟住佢就望完一輪，咦 OK 喎，我可以做喎呢隻咁。跟住佢就會問你間廠你嗰度有冇宿舍？係。咁咪有宿舍啦。你宿舍有冇空調？有冇冷氣啊？係。咁已經呆咗啦。我嗰度都啱啱有啫，我自己住嗰度都啱啱裝咗空調嘅。係。你間嘢都仲要空調，咪仲勁過我？即當時會咁諗啦。但係我哋識好多廠都係冇。宿舍係冇空調，但係佢哋就會要求你有冇空調啊？我諗10零廿年前都應該正常係嘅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咁又要睇你有冇空調啦。跟住話冇咁佢咁啊，咁好啦，睇下你間廠啲設備啱唔啱我用啦。咁即係仲要審下我間廠得唔得先 ？OK， 咁啊同你，咁我就同佢講嗱，其實我間廠咧就喺遠處望到大概500米度啦，我哋一齊行去，我帶你去啦。咁冇車接我㗎。好正常嘅呢個。我心諗，喂，我做老細我都同你一齊行陪你去啦，你仲要我揾架車嚟車你，即係嗰啲係好痛苦。每一年嘅年頭都要經歷呢樣嘢，咁就不斷去嗌你哋，喂，你過嚟幫我做住先啦咁樣。喂，咁呢個我理解嘅，因為內地人多啊嘛，係人揀工啊，唔係工揀人，因為資金就係咁多㗎啦。咁佢講真啦，佢梗係揾個最好嘅福利去做。咁譬如有冇宿舍住啊？包唔包食宿啊？有冇1工啊、2工啊、3工啊？尤其是你過年時間，你更加痛苦啦。咁到最後喺個過程裡面，佢收咗你人工之後，佢會唔會可以做翻你想有你嘅要求先？好參差嘅其實，因為我哋嗰啲咧係有設計款嘅嘢，有設計要求。咁好多嚟見工嗰啲咧，其實佢哋之前喺啲大廠係做開流水線嘅，即係可能淨係一日就係即係總之佢就唔翻得老家啦，就凍咗喺度留喺度，唔係，佢淨係可以做同一個步驟嘅啫。即係但係我哋嗰啲係希望個師傅可以做幾樣唔同嘅步驟嘅嘢嘅。咁但係佢哋淨係識一個就係識燙，一個就係識摺。係啦，咁佢變咗我哋有好多要篩選，即係可能嚟咗做一陣間又走，一陣間又要再請過。咁呢啲我唔覺得係一個痛苦嚟嘅，因為我哋我覺得內地咁多廠，趕貨。咁呢個係你問題啫，你趕貨大佬，你要理解。咁我又唔係覺得係好痛苦嘅嘢咯。痛苦。咁你會唔會有啲譬如講緊喺個過程裡面嗱，因為我有啲朋友咧都係開廠㗎嘛，咁就當然唔係港人啦，唔係即係灣漂嘅一班啦。咁係佢哋有佢哋嘅辦法解決嘅，我理解嘅。咁而喺你做廠嘅期間，因為好多都係由我哋叫大東北過嚟打工嘅，譬如湖南啊、東北啊，咁啊好多唔同嘅人嚟打工。咁你有冇遇過喺食物方面嘅？其實真係圍餐好大鑊嘅，你都知嘅。因為我試過，因為我啱啱翻嚟嘅時候咧，我都唔習慣。唔習慣係咩咧？好多油啊，或者即係喜歡用油煮菜啊，或者啲味好濃。咁開頭3兩餐我接受到，後期我搞唔掂。咁你喺廠裡面做，
我都想知道，喂，你有冇遇過呢一類喺飲食方面啊，令到你哋又頭痛啊，令到好多問題出現嘅嘢咧？